跟住有啲自己放學嗰啲同學仔咧，就會喺度買啲小零食啦，買啲雪條啊，剩啊咁。咁啊女同學就出門口買嘢食啦，係嘛？男同學咪喺裏邊打波咯，貿易適中啊。首先第一個咧，切雞飯。咁咧呢個係雞髀嚟嘅，因為切雞已經賣晒啦。5月花影城2022年10月8號設場榮休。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今日係星期三，又嚟到我自己一個人出嚟拍嘢嘅好日子啦。今日咧我嚟到西門口附近啊，咁我會去馬路巷啦、崔府街同埋朝天路3個地方睇下嘅。咁我睇完之後，我應該可能會去惠愛食個惠愛雞碟頭飯啦，出發。嗱，呢個鐘數咧就差唔多5點鐘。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就係光塔路。哇，前邊咧已經啲小朋友放學噶咯。不過咧前邊係紫航路幼兒園啊。咁今日呢條影片咧亦都係因應一位觀眾嘅要求啊，佢想請我去馬路巷嗰度睇下嘅。咁啊，既然嚟到啦，梗係周圍行啊。咁我哋又講下古仔先啊嚇。點解朝天路啊叫朝天路咧？以前咧朝天路叫做朝天街嘅。咁啊1934年嘅時候咧就改名叫做朝天路。後來因為文化大革命嘅原因啦嚇，咁啊同米市路合併咧就叫做朝陽南路。唐宋時期咧，呢度係廣州嘅繁坊嚟嘅，有好多阿拉伯人喺度聚居啦嚇。咁朝天呢兩個字咧係由穆斯林用語朝天房而得名嘅。咁喺朝天街嘅一部分咧，仲可以見到古城門啊，朝天門。不過依家應該都見唔到啦。我哋就嚟到朝天路咯啦。問下大家朝天路最熟係咩？應該係艷芳影相館同埋朝天路小學嘅。咁朝天路咧其實就唔係好長嘅啫嚇，就後邊就係米市路啦。前邊一路翻出去咧，就會通往地鐵站嗰個方向啦嚇。咁同米市路一樣咧，好多呢啲電子零件嘅鋪頭啦，全部都係賣電子零件啊，整冷氣嗰啲配件啊咁樣咯。咁嚟到呢個鐘數咧，好多小朋友啊、中學生、小學生就放學噶啦噃，因為啱好5點鐘啦嘛。好多阿爺阿嫲咁啊，帶個孫翻去煮飯食。咁再往前少少咧，就係艷芳照相館啊。通常我哋會叫艷芳嘅，唔會叫艷芳照相館咁長嘅。而家仲有開緊門㗎，我哋過去睇睇，就喺呢度啦，仲開住門㗎。咁啊，裏邊咧係仲有得影相嘅。你哋以前有冇嚟過呢度影相咧？我就冇啦嚇，真係慚愧嘅。不過咧還好啊，呢啲老字號鋪頭咧喺廣州咧所剩無幾啦。艷芳咧能夠保留落嚟都係唔錯。繼續往前行就係朝天路小學。哇！朝天路呢度啲屋咧都幾古色古香喎。大家睇下前邊呢個18號吧，應該係幾多層啊？1、2、3、4，4層樓高啊！上邊仲有人住啊！咁啊，時至今日朝天門就梗係見唔到㗎啦。我都揾過啲資料，但係真係揾唔到。咁喺對面咧，仲有個餐廳都係唔錯嘅，華福五寶麵啊！唔知下次有冇機會過嚟試下咧？因為我今日實在太肚餓啦，所以五寶麵唔夠飽嘅，都係翻去食雞好過啦。朝天路小學，哇，好鬼多人喎！嗰啲阿爸阿媽喺度等細路仔放學㗎。嗱，路面咧就塞晒車嘅，因為一到放學時間就係咁噶啦。前邊咧已經見到全部都係排隊嘅家長啦，過去對面睇睇先。嗱，嗰啲老師咧就會舉住塊牌寫住咩班嘅，咁咧家長就喺門口認領噶啦，因為路口比較窄咧，亦屬正常。咁啊有啲同學仔咧仲會參加啲興趣班，譬如嗰度寫住無人機咁交關添啊嚇。有啲高年班嘅同學仔咧，嗰啲家長咧就喺對面呢度等緊，因為未有咁快到噶嘛。通常咧低年級嗰啲同學仔咧就肯定早放啊！你睇嗰個肥仔幾搞笑，好開心啊！啲小學生啊，如果有啲再大啲嘅咧，其實係唔需要阿爸阿媽湊嘅咯。哇！條路熱鬧到啊！
原來咧潮州個小學真係勁啊，仲分2個校門出嚟添啊！睇嚟佢分咗好多個班接細路仔啊！呢度有一個喎，咁仲有咧另外一啲叫託管班啊，譬如話綠色呢個塊牌上邊寫住咧，咁就係啲託管班，因為爸媽實在冇時間湊咧，老人家可能年紀太大啊，接唔到啲小朋友咁只能交去託管班咯。我個女咧細個嗰陣咧，我都係咁樣接佢放學㗎。不過咧就好彩啲，我女學校門口咧就冇呢度咁窄。跟住有啲自己放學嗰啲同學仔咧，就會喺度買啲小零食啦，買啲雪條啊，剩啊咁。大個嗰啲先有咁嘅咋，細個嗰啲咧就氹個老豆嚟買啲玩具仔啊，翻去玩下咯。通常咧老豆都係咁嘅，阿媽就話唔買。你哋以前細個係咪咁嘅？我細個都係㗎，不過咧可以買嘅嘢就少啲咯。啱先咧我偷聽到啊，好多咧係如果係阿爸阿媽湊嘅咧，嗰啲小朋友咧都係講普通話多嘅。咁但係如果係阿爺阿嫲湊嘅話咧，通常都係講廣州話多嘅。好嗱，咁我哋依家咧又翻嚟中山陸路啦嚇，我哋接落嚟一個環節咧，就會過去馬路巷同埋崔府街嘅。經過不遠，我哋就入咗嚟馬路巷啦。馬路巷咧之前都同大家拍攝過㗎啦。點解得名咧？就係因為嗰啲阿拉伯商人咧喺度賣珠寶啊。我就唔慢慢同大家講啦。而家點擊屏幕右上角可以重溫當時嘅片段嘅。咁如果你問我馬路巷最出名係咩？梗係貿易職中啦嚇！睇下前邊啲同學仔啱啱放學就知啊。咁呢啲同學仔咧就同小學雞唔同㗎啦，佢哋係肯定會有自己嘅零用錢㗎啦，亦都冇可能會叫阿爸阿媽嚟接送嘅，所以咪整啲燒烤啊、頂下檔啊咁樣咯。你哋以前好似咁嘅年紀嘅時候係咪係咁樣㗎？我因為嗰陣咧唔喺廣州讀書，唔喺市區讀書，所以經歷唔到咯。唔知點解咧，嗰陣我都有食過呢啲腸仔，唔知點解咧，嗰陣都覺得特別好食嘅。到依家咧就可免則免啦。女同學就出門口買嘢食啦，係嘛？男同學咪喺裏邊打波咯，貿易職中啊。喺學校對面咧都係呢啲9層樓嘅屋啦。前邊仲有一個有加裝咗電梯添，啲靚仔仲可以踩電動車翻學嘅咩？咁搞笑嘅咧！我好似1年之前曾經嚟過一次，當時好似都仲整緊嘅呢個電梯，依家就整好咗啦。至於喺呢邊咧，仲有一間黃色嘅舊屋，究竟係咩屋咧？我又查過資料啊嚇，咁梗係查唔到㗎啦。過去睇下先。睇上去嗰啲建築風格咧，民國嗰種嘅，佢就唔係話再早啲咁1、2、3層樓高。嗰啲窗咧，嗰啲陽台咧，就係民國風嘅建築啦。喺呢度咧就聽見學校裏邊嗰啲同學仔喺度打籃球嗰啲聲，好多年未聽過㗎啦。以前你哋放學會唔會打籃球咧？我就中意踢波多啲嘅，其實。喺呢個方向一路行過去咧，就崔府街。我哋先唔過去先，我哋行埋剩低嘅馬路巷，因為馬路巷其實就唔係好長嘅。另外仲有一個比較容易認得到嘅咧，就係佢個牌坊，一出到去就見到㗎啦。個牌坊好鬼靚啊！馬路巷喺光塔路上邊嗰個入口咧，就係牌坊嘅所在地啦。我哋去前邊睇睇。係嘛？再次證實啦，老人家湊嗰啲小朋友咧，廣州話特別熟練嘅。終於翻到嚟光塔路，冇錯啦，就係呢個啦，馬路巷3個字啊，係咪好似睇緊清朝劇嗰啲皇宮咁樣樣咧？嗰個牌咧係打洞嘅馬路巷3個字。不過咧，馬路巷呢個名唐朝嚟嘅喎，點解佢整到清朝咁？兜咗個圈，我哋又翻到嚟崔府街啊！話説崔府街係又點樣得嚟嘅咧？就係南宋名臣崔與之
佢係增城人嚟嘅，咁啊佢到退休嘅時候咧，就翻嚟呢度見咗佢嘅虎弟，所以就稱之為崔虎街。咁啊話說崔宇之咧，當年咧得一個仔嘅，得一粒仔嘅，但係咧非常好彩，開枝散葉。咁我哋廣東好多地方咧都有佢嘅後人嘅。咁據說咧喺新會啊，佢哋崔氏喺崔家亨村就有一脈喎，仲有聞係呢個澳門特別行政區嘅特首崔世安就係嗰度嘅人士啦。咁入到嚟都係呢啲橫街窄巷啦，同啱先我哋行過馬路巷各種嘅都係差唔多格局嘅。不過咧都有一啲民國風嘅建築喎，依家仲有人住緊嘅咧。呢度竟然發現別有洞天啊！前邊呢兩個字咩字咧？我估一翠呢度叫做睇唔到，終於睇到啦！呢度叫孝友東街真係勁啊！孝友東社區。好，咁我哋繼續往前行，喺呢度咧一路吹翻出去咧，其實係可以去翻啱先我哋經過嘅馬路巷嘅咁再嚟喎，呢度竟然有個雲台里幼園，不過我知道咧呢個係分院嚟嘅咋，崔府園區因為呢度根本就唔係雲台里嚟噶嘛。嚟到呢度咧，反而覺得呢條街咧企理好多喎，路面全部都係呢啲唔係麻石磚嘅平地啦原先嗰啲麻石咧就唔知去咗邊度。不過相比之下咧，我更喜歡麻石嗰種感覺咯，唔知你哋覺得係唔係咧？好，咁我哋又翻嚟籃球場嘅後門啦，兜咗一個圈，亦都係時候去揾嘢食，去飲食啦。咁中山六路上邊咧就多好嘢食啦我可能去先買啲西餅先。大家知唔知係邊間？百歲。啱先咧都不以為意呢度幾多廣東歇後語，全部讀晒咧可以做一集噶啦。譬如話，睇下我識啲咩先茶樓搬家我係唔識嘅，除褲放屁我就知咩意思啦問和尚借梳，即係借嚟都冇用噶啦。生蟲拐杖即係冇鬼用咯喎。蛋家雞見水，好多都知咩意思喎？你哋又知唔知？原來啱先嗰個茶檔咧，佢哋擺喺度嗰啲當係裝修咁樣嘅，又幾得意喎，寫晒啲廣東話歇後。我要嚟嘅地方咧就係百歲西點啦，買啲蛋糕翻去食嘛，咁鬼多人嘅，次次行過都係好多人排隊啦。我咧就點好餐啦，正睇下有啲咩食先。首先第一個咧切雞飯，咁咧呢個係雞髀嚟嘅，因為切雞已經賣晒啦。如果淨係切雞配一個小炒咧，就只要20蚊嘅啫。咁呢度加多3蚊變成雞髀。咁至於小炒咧，我揀咗個茄子啦裏邊有啲唔該，唔該師傅，唔該。哇，師傅幾好飲啊，專程攞嚟羹過嚟俾我喎。再嚟仲有一碗加10蚊嘅湯，咁咧呢個湯係蟲草花燉瘦肉湯，咁佢原先都係有個湯嘅，呢個咧另外再加多10蚊就升級成為呢個蟲草花湯啦。我抹隻手開始食啦喂，咁先睇嘅雞髀先，哇雞髀上面好多薑葱嘅喎，咁佢咧呢啲係剩低最後嘅薑葱嚟咯，依全部夾晒俾我再嚟就係隻大雞髀，哇幾勁！惠愛雞咧，佢哋係做全熟雞嘅。不過我過年嗰陣咧，同我老婆係食過一次噶啦。全熟雞之中咧，我認為佢應該都差唔多係最好噶啦因為通常咧，我哋廣東人咧食嗰啲白切雞咧都係帶血噶嘛，佢就全熟。邊咧就嘗試過將啲雞肉鋸開，但係咧實在太緊實啦，冇辦法，只能落手嚟啦喂。大雞髀。哇，好滑啊！呢部分就俾我咬過一啖啦，
佢啲皮咧夠滑啊，食落去咧唔會鞋嘅。通常雞髀都有呢個好處啊，食起身咧特別滑嘅。會唔會我有人懟晒啲雞髀，然之後再食飯咧？呢個諗法都唔錯喎。然之後呢個時候咧，我見到姜湯，我見到咧佢上邊嗰啲油啊，好鬼多啊！呢啲咪夠嘢味咯，再不羹飯。嗱，佢啲姜葱咧就有調過味嘅，夠鹹。咁雞咧當然佢原先係冇味嘅嘛，兩樣配搭埋一齊 very good 啊！然之後咧嗱咁樣擺住喺上邊，係嘛？啱啱好啊！嗱，趁你喺度咬緊嗰個雞髀嘅時候咧，不羹湯，哇！一啲鹽都冇喎，試多啖先。哇！10蚊雞底啊，原汁原味啊！睇下上邊嗰啲湯色係嘛？一支啊都喺度煲咗好耐啦。通常咧，我哋喺屋企煲松露花咧都係落咁多嘅啫。不過咧係一大罌嘅，呢度咧都冇係落咁多，好似佢一小罌。我決定啦，食晒雞髀先至再食啊！呢啲茄子餸飯好啊嘛，煲埋啲姜葱咧啱啱好啊！嗱，再俾大家睇下，咬過都俾大家聽，係嘛？全熟雞嚟嘅，全熟雞做得咁嫩咧，我好中意嘅。然之後咧，呢件雞皮啊唔好嘥，夾埋啲姜葱，夠晒嘢味。接落嚟咧，試下呢個餸飯嘅恩物啦嚇，茄子啊！嗰啲茄子咧唔算好多油喎，我以前食嗰啲茄子咧都係好多油嘅。不過其實茄子煲多油先好食嘅。食到茄子嘅原味，因為佢可能嗰醬汁咧唔係太多，輕輕有少少鹹，可能係因為佢嘅原因。跟住再食啖飯，一羹羹嘅大蒜，成盅啊！哇，好甘甜啊！嗱，我認為咧食茄子煲咧，茄子啊應該係咁嘅，同啲飯撈勻佢啊，等啲飯咧索滿佢嗰啲汁，然之後咧一羹飯不落口，好味好味。好嗱，飯我食完咧，睇下啱先買嗰啲西餅先，話都幾重手喎。首先咧，呢個係拿破崙蛋糕，賣咗10蚊雞。咁啊，仲有咧，我買咗一個蝴蝶酥，都係10蚊。再嚟呢個就貴啦，呢個使咗10幾蚊嘅嚇，4件蛋糕。嗱，呢堆嘢咧，總共係使咗33蚊2毫啦。我想試下呢兩個。至於呢個蛋糕咧，翻去留翻俾個女同我老婆咧。如果我冇記錯咧，佢哋應該喺中山路仲有另外一個分店嘅，係喺中山3、中山4之間啦嚇，即係德政路附近啊。因為以前咧同個女去圖書館啊，話好嘈啊。去圖書館咧有時會買呢啲西餅嚟食嘅，睇下幾靚，仲有粒提子喎中間，哇！一掹就掹開咗。嗱，食呢個蝴蝶酥咧係要咁嘅，你要一掹開佢，分開一半先，即係一件咁樣揼落個口，如果唔係咧好容易散嘅。裏邊咧係好多牛油味啊，鹹啦、甜味咧都有嘅。咁然之後咧好酥脆，好酥脆嘅。一揼落口，如果你唔揼落咧咁樣一搣咧就會散晒啊。師傅行過以為我唔夠飽啊！再試個拿破崙蛋糕，咧又或者可以叫佢做千層酥蛋糕。不過咧呢個中間就夾嘅係蛋糕，就唔係酥。咁原來咧呢種酥啊，點解叫拿破崙咧？因為佢原先個名啊，據說有一種説法咧，就係嚟自意大利嘅一種千層酥嘅做法啦。咁咧，我照字面睇咧，就好似係拿波里咁解嘅。至於啱唔啱咧，咁我都係由於我嘅法文同埋意大利文都係屬於一個精通階段嘅，答唔到大家，試試佢咧。推波波佢。
Hello，我哋又食飽飽啦。大家睇上去間店咧，茄子同飯我就唔講啦嚇，都係普通貨色啦。雞真係幾好啊！正如先頭所講，佢係全熟嘅，咁啊一樣係可以做到咁滑嘅。當時咧，我同我老婆嚟過都試過啊。點講咧？惠愛個名頭真係好大㗎，大到咧好似有少少過咗添。咁但係平心而論，全熟雞之中咧，真係最好係佢㗎啦。無論係當時我同我老婆食到嘅白切啊，或者雞胸嗰部分咧，又或者今日食到最滑嘅雞髀咧，一樣如是。咁啊個湯亦都係唔錯啊，加咗10蚊雞嘅，真係抵飲啊！佢就好似仲有3款嘅，仲有一個係花旗參，有一個係我啱先飲嘅蟲草花，仲有一個我唔記得咗啦。嗱，呢個鐘數咧6.7個字啦，咁好多人咧已經收工咯喎，依家咧已經差唔多過咗最熱嘅時候啦嚇，但係咧個天咧都仲係咁光嘅。哇！大家睇下而家氣温31度啊，今日熱到爆啊！聽講咧接落嚟幾日都係咁嘅喎，真係攞命。咁啱，我哋又翻到嚟中山5路。咁啊，既然嚟到咁啱呢個鐘數，又同大家喺附近行下啦。第一個就係前邊嘅五月花廣場啦。咁啊，早排咧我睇新聞講啊，五月花廣場嘅電影院咧執鬼咗笠喎。因為以前我成日都嚟睇嘅，係清宮多啲嘅，五月花都有。咁啊，睇下邊個有平價票嘅啫。咁啊，一場疫情最大打擊，莫過於電影行業啦，唉！我之前有個朋友喺電影院度做嘅，一路都冇公開。你又唔炒得佢點咧？佢就監平監賤，公司安排啊，將佢哋公司嗰啲爆谷啊、汽水啊監平監賤賣晒佢，因為你再唔買咧要倒嘅啫，真係陰公啊！咧依家連五月花電影院都執鬼，咁我哋入咗嚟商場呢度啦，都 OK 熱鬧喎，大家睇下。其中一個原因就梗係因為佢係會通往地鐵嗰個方向嘅，咁正因如此咧，其實都幾多人嘅。不過我都唔記得電影院喺幾樓啊，通常電影院喺樓上嘅，都幾多嘢食噶喎。我哋直接上去電影院嗰度望望佢，睇下佢個位置啊嘛。嗱，就係呢度啦，五月花廣場。咁咧前邊就寫住觀眾須知啦。哇！呢度咧仲有排片嘅喎，好似仲有人睇喎，係喎，仲未完全執笠嘅喎。不過我冇理由而家走去睇電影嘅嚇。以前你哋有冇嚟過呢度睇電影啊？我咧就讀書嗰陣就少啲嘅，冇錢啊嘛。出咗嚟做嘢咧就多啲。呢度寫住啦，五月花影城2022年10月8號設場榮休。其實咧，一場疫情有好多行業肯定都係大受打擊㗎啦。不過大話都3年過咗去啦。有啲仲好咗添啊，有啲咧亦都叫做艱難中度日咧。唯獨咧電影院或者電影呢個行業咧真係慘啊，好似未曾好過咁。啱先我講嗰啲有咩艱難度啊？譬如話旅遊業啦，最初嘅時候哇梗係陰公啦，係嘛？但係慢慢適者生存啊，佢哋都會換咗唔同嘅打法㗎嘛。但係唯獨電影院，大家睇到嘅啦，又執一間。嗱，大家可見啦嚇，電影院呢度咧，冷清清。其實一落樓下咧，好多餐飲嗰部分啊，哇熱鬧到幾交關啊！仲有冇人睇戲啊？我諗冇啦，咁仲有一個行業咧就係卡拉 OK 啦嚇。其實好多都係好艱難經營嘅。不過還好咧，因為佢唔係咁大範圍裏邊啊嘛。但係電影院咧一有疫情就要停。咁卡拉 OK 都係嘅嚇，但係最起碼開緊嘅時候，有酒賣啊嘛。嗱，至於餐飲咧，就真係完全唔同啦。你睇，仲有啲要排隊啊！即係你如果唔講咧，搏暈咗我，
3年之前幫暈咗我，到依家醒咗咧，你話中間發生過疫情咧，我係唔信㗎，係完全唔信㗎。而且咧，大家仲要諗下喎，今日咧係一個星期3嘅晚上嚟嘅。如果到星期6日咧，而家見到2個小妹妹喺度排隊啫。但如果到星期6日咧，肯定好交關啊！唯獨個電影院冷冷清清。終於嚟到最後一個環節，因為咧我要經由呢度去坐巴士翻屋企嘅，去前邊大南路坐10號車。咁咁啱嚟到行下北京路啦，睇下前邊嗰嚿嘢整翻好未先。咁嗱，話説係咁嘅，前邊咧咪有一個咩北京路城門銅像嘅，大概2個月之前到啦嚇，有個好聰明嘅小朋友嚟到呢度咧，就將成個銅嗰個門啊拆鬼咗嘅，大概係邊個位置咧？等我睇下先啦嚇。當時我就有睇新聞嘅，好快俾人拆鬼走咗，應該好似係永興門呢個位吧？成件拆咗去，我到依家梗係整翻啦。哇！今集咧開頭我哋咪去呢個崔府街咯，原來啊好耐已經有㗎啦。嗱，馬老巷啊、崔府街啊、光塔啊，但係咧好似揾唔到。我有朝天街，真係啊，朝天街啊，朝天街啊！我啱先揾啲資料都係啱嘅。嗰陣咧好似俾人拆咗，就係呢嚿啊。咁而家安翻上去㗎啦。我唔係好肯定啊，成件拆落嚟喎。都黐線嘅，仲要俾人影低埋。廢話少講，我哋係繼續行啦嚇，睇下熱唔熱鬧，還算 OK 啦。星期3夜晚嚇，作為一個工作日嘅晚上，我都係有啲遊客嘅。不過我覺得夜晚嚟會好睇啲。嗱，你最起碼咧可以清晰地睇見下邊嗰啲宋朝啊、元朝啊嗰啲路面啊嘛。嗱，呢個又係好清晰睇到嘅，嗰啲燈光咧好清楚嘅。嚟到呢度又不得不提呢個，我細個咧。我阿媽嚟呢度買過一啲漫畫書俾我睇嘅，叫咩我都唔記得咗啦，但係當然係好正經嗰啲啦，唔係嗰啲老夫子嗰啲咯。聯合書店啊！好啦，咁嚟到呢度，今集影片亦都係時候要結束啦。長長氣氣又陪大家由天光行到天黑啦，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拜拜。